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。嗱，見到咁多呢啲 TB Evolution 咧，又知道我哋翻嚟呢個 TB Evolution 系列啦。今次同大家講 TB Evolution 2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啲片咧，記得跟翻播放清單咧，就可以揾翻 TB Evolution 系列睇翻其他㗎啦嚇，將會陸續有嚟啊！上次講咗 TB Evolution 1啦，今次開呢個盒，即刻開始啊！嗱，如果有睇過上一條片關於 TB Evolution 咧，大家應該記得咧 ，TB Evolution 就係千禧年出嘅一架高價嘅直續車。嗱，其實咧99年咧，田宮已經咧出皮帶車出到白熱化啦，所以咧 TB 系列呢個直續系列咧已經差唔多係第二線嘅，但係一樣有啲貴版嘢嚇。嗱，2001年有呢一架 414M， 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有留意呢啲414，因為嗰陣時咧喺世界賽嗰度咧非常活躍，亦都得到佳績。同一時期咧，上一次嗰架2000年嘅 TB Evolution 喺呢一度，今日呢一架 TB Evolution 2咧，正亦都係2001年嘅一件產品啊，就係我而家手頭上呢一架啦。當時賣到35,800日元嘅，亦都係一個貴價產品嚟嚇。所以如果你喜歡皮帶車，你就會走咗去買414嗰啲系列兩條皮帶。如果你喜歡續車咧，依然有一架好貴嘅系列，就係呢個 Evolution 系列咧，年年生產咁滯啊！所以咧消費者咧根本上係唔使擔心話冇車買嘅。但係當時點解我冇買咧？因為我通常買咗就會砌就會玩，咁咧有其他車咧就用晒我所有嘅心機啦嚇。咁我亦都冇諗過咧，而家今天咧仲有 NIB， 因為通常買呢啲車嘅人咧，當時冇諗過會收藏嘅，亦都唔知道咧係會斷貨嘅，亦都唔知道咧會不停係咁出 Evolution 嘅 series。咁咧嗱，你睇下田宮呢個包裝同上一次 Evolution 根本冇大分別嘅，淨係呢個二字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佢一定要賣晒上一架先會推出呢一架。咁你話啦，幾咁少咧？所以講到明啦，係 limited edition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撈亂兩合㗎啦嚇。咁我諗嗰陣時咧賣緊 Evolution 2嘅時候咧，亦都揾唔到任何一架 Evolution 1啊！啲人已經買晒啦。咁同 TRF 嘅系列一樣啦，當時未有 TRF 系列嘅，但係咧佢都諗到 TB Evolution， 如果講得做 Evolution 嘅啦，就唔會再有任何復刻㗎啦，冇理由又再復刻翻 TB Evolution 1嘅，所以佢只會不停出新嘅。咁反而呢啲咧真係保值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而家就打開俾大家睇下嚇。嗱，有好多經典嘅遙控田宮嘅模型咧，係會復刻嘅。一復刻咧就會影響之前嗰個產品嘅銷量啦。即係假設你有舊貨嘅話，你想賣出嚟嘅話咧，唔係咁容易嘅。咁但係咧呢架咧，逢親 Evolution 系列咧，大家唔使擔心有任何嘅復刻啦嚇，應該就好難搞啊。咁你睇下呢個貼紙咧，上次同大家講過 Evolution 1至到5咧，我相信都係呢一張貼紙，即係話咧呢間公司已經打算由1至出到5㗎啦嚇，當時已經有個咁嘅準備，話唔定人哋啲公司咧有個5年嘅方向都唔奇啊！呢個真係唔肯定。大家有睇到上次 TB Evolution 1嗰條開盒片嘅話咧，咁你認唔認得兩架車有咩分別咧嚇？當然我一陣間會分析下。嗱，我暫時望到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拉同埋胎同埋拎啦嚇。你睇下上一次咧係黑拎嘅。咁今次咧，2001年咧，啱啱就係 414M 出嘅時候，咁嗰陣時係興白拎胎嘅嚇，幾靚仔。嗱，咁呢塊0044嘅Servo Saver 嘅某啲部件咧，就永遠都係咁樣，同上一次係冇大分別啦。咁但係應該呢個唔係全部用晒，只係用部分嘅啫。嗱，油壓嘅部分咧，亦都係冇大分別啦。呢個件咧，我相信砌個田宮車嘅話，差唔多幾十年都係用呢個件嘅。嗱，搖臂我都睇唔出有咩大分別，雖然都係好長嘅前同埋後嘅搖臂啊。
嗱，近底板嘅呢個泵把部分啦，仲有啲膠件咧，呢份嘢都係 Evolution One 一模一樣嘅嘢嚟嘅。但係塊底板咧就好大分別啦，左面咧就係 Evolution One 嘅，右手面係 Evolution Two 嘅。咁你見到咧前後嘅位咧，有啲窿位都唔同晒啦，呢度收窄咗啦，呢個窿大咗啦。咁咧呢度兩邊又有收窄位啦嚇，相當奇怪嘅一個設計嚟嚇。點解要呢度窄翻呢？嚇？咁亦都有啲好奇怪嘅長方窿位。咁一陣睇下點解啊？一定要即係 evolution 嘅意思，即係慢慢演進嘅，所以唔係好大嘅改變，一啲都唔奇啊！我仲見到有啲咁嘅打側嘅窿位啊！咁呢啲唔係 Evolution One 可以有嘅嘢嚟嘅，改變好大嘅其實。嗱，至於比對嘅二樓板啊，呢塊就係 Evolution One 嘅。Evolution Two 嗰塊二樓板咧，明顯係窄啲同埋短啲啊，冇咁多長嘅部分，亦都係有改變嘅。啲微微嘅改變咧，要對埋兩架車先可以睇得出啦嚇，除非你真係好好眼。我睇咗咁耐遙控車咯，第一次發現呢啲分別係咁少嘅。嗱，呢兩塊，但係就睇到啦嚇，譬如呢度咁有兩個窿嘅，呢度有兩個窿咁多嘅。咁遠嘅，咁但係呢度咧就似乎近翻啲啦嚇，係有啲唔同嘅。嗱，至於個後膊咧就冇大分別啦，兩架車都好接近，因為佢哋話晒都係相差1年。咁所以如果你當時錯過咗 Evolution 嘅咧，話唔定你跟住嗰年咧就會買到 Evolution Two 啦嚇，亦都唔係好介意，因為佢慢慢改變嘅分別係唔係好大。咁但係至於嗰啲買咗 Evolution One 嘅人，值唔值得買 Evolution Two 咧？咁其實個分別就唔大。咁但係有啲人就特登咧買齊晒，係兩個唔同嘅選擇啊！呢一套膠料睇嚟都冇大分別，同 Evolution One 嘅可能都係相同嘅膠料嚟。咁呢個 C 座嘅部件咧加埋中間一啲支撐咧，應該都係相同嘅一個 serial number 啦嚇。冇大分別嘅呢一套件，個泵把亦係一模一樣，頭尾嗰個瓦叉箱或者波箱亦係一模一樣嚇，個膠件加埋轉向都係。呢一包有泵把嘅膠件亦係一模一樣，咁唔通咁多係一模一樣？最特別就係呢個八寶箱。兩個零件箱咧，一個係 Evolution One， 我特登擠埋佢一齊，大家望到個設計上都有大分別啦。頭先講過二樓板同埋底板係用重新裁過嘅，呢兩塊就真係新㗎啦嚇。碌鈴係新嘅，車胎唔知，但係其他部件咧啲搖臂係一樣嘅，咁啊要打開埋個盒先知啊。嗱，一睇下嗰套油壓咧。我相信係好大分別，淨係啲彈弓咧，上次係俾啲接近有少少帶金色嘅銀色，今次係完全紅色嘅4條一模一樣嘅顏色嚇。油壓管，咦？今次唔係完全銀色，係有少少帶藍色嘅銀色啊，所以呢啲嘢咧係全部唔同晒。嗱，泵把上面有塊碳板嘅。車頭泵把上面嗰塊碳板，亦都係 Evolution Two 先有嘅。Evolution One 咧係用膠件。至於車頭車尾嘅油壓碳板咧，形狀完全同 Evolution One 嘅唔同啦嚇。Evolution One 嗰個咧仲有啲似Manta Ray 嘅時候嗰啲車嘅嚇。咁但係而家呢兩塊咧比較矮身嘅嚇，大家都望到啦嚇。但係油壓拍同埋油壓芯嘅嗰啲組件咧，照計就冇乜大分別啦，亦都未見到我哋嘅金色嘅油壓芯。咁可能嗰陣時，如果你買金色油壓芯咧，要另外買。咁但係呢一套嘢似乎同 Evolution One 咧冇大分別。嗱，第一眼睇咧，呢包嘢咧係冇大分別嘅，一樣係有珠叉嘅一啲部件啦嚇。咁但係最大分別咧就係有兩個，呢兩個因為尾波箱嚟嘅。咁咧呢兩個嘅顏色都有啲唔同嘅，但係呢兩個尾波箱咧就係 Evolution One 冇。咁我睇下嗰個說明書咧，
原來真係咁樣用嘅。咁我相信上一個代咧，即係 Evolution One 咧，照計就用膠嘅物料啊。依家咧，所以令到呢個後面呢個位咧係窄啲，就係因為用咗金屬波箱。嗱，呢一種咁嘅形狀嘅波箱同今天嘅所有最先進嘅遙控車嘅 Touring Car 咧，我都好接近嘅，因為佢又係下面有兩嚿金屬，上面有兩嚿金屬咁夾埋去固定個車軸嘅。咁亦都見到咧有啲大分別嘅咧，就係佢已經開始用咗嗰啲波頭咧，令到佢呢個尾嘅下搖臂啦，或者前下搖臂啦，係有斜角啦或者 toe in，而係唔會摩擦住嘅嚇，又有啲波頭喺頭尾。咁呢一包明顯係新件嚟㗎啦，你望下咧，呢個就係個摩打座。呢個摩打座嘅顏色咧，今次咧係銀色黑鐵色啦，可以話係黑鐵色啊，介乎銀色同黑色中間。咁咧，亦除咗個摩打座之外咧，仲有啲前後波箱嘅上面嘅部分啦，似足我哋而家一般嘅 Touring Car。2001年原來咧呢啲設計咧，同今天嘅最新2025年嘅 Touring Car 咧都係相近嘅。你睇下啦，有呢啲類似嘅嘢嘅嚇。嗱，車尾嗰個波箱咧就兩件嘅。車頭嘅波箱咧得一件嘅啫，左右得一件嘅啫嚇，一件過嘅嚇。咁呢度咧就有啲分別啦。我哋車頭車尾都係分開嘅，咁但係佢咧車頭嗰個咧係一塊過嘅嚇，金屬。咁今次已經俾咗64 pitch 嘅摩打次啦嚇，其實有好多進步，微小嘅進步，每一樣嘢都係。咁啊，齒輪咧好似上次咁，明顯係送多好多。包括普通 TB01嘅嗰套瓦叉嘅部件啦嚇，亦都有咧珠叉盤嘅，正確係應該用珠叉盤喺尾，頭單向喺頭嘅嚇，咁應該都係呢個配備。嗱，呢包嘢有一個好大嘅進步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我盡量俾大家睇一睇，同上次 Evolution One 有咩大分別咧？答案咧就係呢啲慢向軸啦嚇，上次 TB Evolution One 咧係俾曲軸你嘅，一條過咧楞實晒嘅，而家呢個咧要自己砌埋，咁啊似今天嘅加條偏落去嘅嗰種慢向軸啦嚇。嗱，至於條中軸咧，其實都有分別啦，邊一條係 Evolution One， 邊條係 Evolution Two 咧？答案咧就係右手面呢條咧 Evolution One。淺色啲嘅，因為今次 Evolution Two 嘅顏色咧，左面呢條咧就係比較深色啲嘅顏色啦，所以頭先我講咧，呢個係有少少黑鐵色嘅 Evolution One 咧純銀色。嗱，個說明書咧，我唔會同大家會逐頁講下，就講下一啲最大嘅分別。你睇下呢啲頭尾碼同後來直至 T4 都用嘅頭尾碼係好相近嘅 ，X-Ray T4 都係咁嘅。咁啊，2001年咧，原來咧嗰陣時係呢樣嘢叫嶄新嘅設計啊，咁都可以睇下呢個部分啦。個尾碼又係咁樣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可以攝高攝低，亦都咧可以用一啲長啲、短啲嘅呢個部分咧，去做出 toe in toe out。軸件喺車頭嘅部分咧係咁樣用啊，亦都係有別於 TB Evolution One。嗱，我最留意咧，究竟用幾粒螺絲咧去上實嗰個二樓板同埋個車頭嘅波箱，係佢用2粒螺絲嘅啫。今時今日通常用4粒螺絲，原因可能係因為咧當時嘅底板咧係厚好多嘅嚇。頭先你大家都望過啦嚇，咁呢啲扭動咧，可能佢容讓上面咧有多啲嘅扭動，下面已經好硬。嗱，頭先我哋講嘅慢向節啦嚇，比較新穎啦，就唔係再用曲軸咁舊式，但係有啲嘢依然咧係需要改進嘅，例如呢啲上搖臂咧嚇，車尾嘅上搖臂，上一次咧就真係兩嚿膠跟住有機米拉實，而家咧用咗一啲咁嘅波頭，咁但係呢波頭咧冇反牙太尺嘅，其實當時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已經換咗㗎啦。咁車頭嘅上搖臂都係用一啲波頭推杆，咁啊有別於 TB01嘅原來。呢啲分別咧好大嘅。嗱，防傾杆咧同 TB Evolution 一樣咧，都係標準裝備，但係咧佢個
安裝嘅位置咧可能有啲分別。嗱，例如呢個車尾嘅防傾桿咧係用剪開呢嚿嘢，用兩粒自己砌落去啊。咁呢個咧比較奇怪啲啊。通常田工唔會叫你剪嘢嘅啊，少啲啦。咁呢度望得清楚嗰兩塊油壓板嘅分別啊，形狀上咧纖幼好多，同第一代嘅好高身嘅係好成一個好大嘅對比。咁個油壓咧其長度係一樣嘅，顏色有少少唔同。頭先講咗啦，最大分別咧就係嗰個擰油壓彈弓嘅呢個圈啊係薄咗嘅。咁呢個部分薄咗，應該咧調校係多少少嘅，但係照計咧嗰陣時啲彈弓係長，但係支油壓仲長，所以咧有好多位置咧可以作出調校。咁咧我留意到咧 TB Evolution 同埋 Evolution 2咧嗰塊底板咧都為咗就個 servo 出啲，而嗰塊底板呢一度咧係好容易揩地嘅。嗱，我唔知之後嘅 Evolution 咧，遲啲我哋拍到嘅時候咧，會唔會作出一啲修改或者改進啊？ Evolution 1嘅呢一幅圖咧就推介一個 Supra 嘅車殼啊！呢架車殼咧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啦嚇 ，Altezza 嘅啊，咁啊每一年我相信 Evolution 一路出嘅時候咧，亦都推薦唔同嘅車殼啊，因為個車殼都有改變。呢嘅後面呢個部分似乎咧分別不大，咁我諗辨認部件呢方面咧就大分別大啦。你睇下黑色嘅部分咧，就應該係唔使使用嘅部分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呢架車咧已經有好多嘢咧係嶄新啊！相比起 TB Evolution 咧，呢紮本來應該用嘅物件咧都變咗唔用。人比較八卦同埋閒人，所以咧我真係有時間逐啲咧分辨下兩架車嘅分別。但係嗰陣時，你哋又會唔會因為咁咧而選擇 TB Evolution 同埋 TB Evolution 2咧買晒兩架？會唔會咧嚇？如果佢哋嘅分別係咁少嘅話，咁啊當然嗰啲部件咧重新出過係好貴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冇人好似我哋咁樣驗屍咧，睇清楚裡面有咩好大嘅分別咧，去再買多一架。但係路人乙咧就唔同啦，佢買晒8架，亦都完全唔砌，所以我哋今天咧先有呢個福氣咧，可以逐啲睇同埋比較翻。多謝啊路人乙啦！嗱，如果俾我買咗呢架車，當時咧我一定係砌咗同埋玩咗。咁好在今天咧有個 NIB 可以慢慢欣賞下，同大家分享。嗱，我必須喺度多謝路人乙借出咁多呢啲珍藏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嗱，如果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嚇。揾翻播放清單裡面 TB Evolution Series 咧，你可以揾到或者將會揾到呢8架咁好嘅珍藏嘅。嗱，如果揾翻其他嘅播放清單咧，可以睇下其他田工嘅所有古舊模型啦。我拍咗好多片，仲有啲新嘅片啦，關於 A88RR 啦或者 MTC3嘅。隨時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